嗱，各位觀眾、各位網友，嗱，依家嚟講咧就係一個6月2號啊，12點幾啊，正午啊，嗱，大家見到依家仲拍緊片咧，之後真係瞓得唔着啦。咁好啦，今次短片講咩話題咧？話説咧，嗱，我一世人嚟講咧，都唔知好彩唔好彩，遇着咧唔少嘅人，而好撚多都好撚閪嘅，而一種咧特撚別閪嘅，我稱之為呢個咧就係一個城市豬，仲有豬頭啦。咁好啦。咁啲城市豬嚟講咧，其實城市豬咧就冇分港豬啊、大陸豬嘅。總之咧呢類人咧就係嘅啦。呢類根本唔稱得上係人，根本就係豬頭炳。咁好啦，咁呢個豬頭炳嚟講咧，嗱，其實佢未必係蠢嘅，不過肯定係戇鳩啦。咁好啦，咁呢類城市豬咧有咩特點咧？分別有3大特點嘅。第一，佢咧就平時嚟講咧扮晒好清高咁樣啊，咩做人家做我獨醒啊，成日都話乜嘢？呢啲嘢我唔理嘅，然之後就平時睇乜撚嘢咧？平時呢班撚樣睇嗰啲咩娛樂嘅 channel 啊，即係一啲八卦嘢啊，或者係講咧係睇嗰啲咧娛樂嘢啊，睇人打機咧，但係從來唔關心政治啊、時事嗰啲咁嘅嘢嘅。咁好啦，而第二點咧就係呢班樣咧就扮清高，唔理時事，唔理政治啊，耽於日落啊！就係只關於娛樂嘢啫，但係偏偏嚟講咧，有咩話題咧係搶住嚟答嘅喎，衝出嚟柒嘅喎，啊，仲講到懶有道理咁樣喎。而第三樣嘢咧，呢類撚樣咧，仲要係好撚攻擊性嘅，即係如果邊個咧唔啱佢意嘅話咧，就屌到底㗎啦。咁呢類人嚟講咧，講啲嘢係好撚串嘴嘅，但係正所謂串柒多過串。嗱，有咩經典例子咧，咁啊梗係講我一個成日俾我表出嚟嗰個街坊啦，嗰個撚嘢成日改嗰啲懶 MK 嘅名啦，咁當然啦，梗係老 MK，梗係賤我哋得嚟嘅賤種啦，同埋咧阿梁生、阿梁奕咧呢一類咧，我稱之係城市豬嘅。咁好啦，3大特點咧，唔知大家中咗幾多個咧？如果大家中齊3個嘅話咧，你係城市豬啦，你都係我愛德華最憎嘅其中一類撚樣啦。好，係咁。